Costco 啊，冷凍部有長豆角、豆苗都有喎，豆苗。啊，睇下價錢先。呢一個長豆角就6.99。得啦，葱咧就係一大袋咁多，啊一大袋。跟住咧就係6.99。呢個豆苗咧，豆苗就係6.99。咦，抵食喎！跟住有啲小白菜，上海小白菜4.99。好，攞袋菜先。Fish cake hot pot 15.99。我哋攞咗個 spring roll， 因為佢大減價。OK， 攞咗一盒。肥嘟嘟白蘿蔔1蚊1毫9磅。馬蹄我影下啫，馬蹄同蓮藕，馬蹄3.59一磅，大大粒啊都，呢個都幾靚，特價蓮藕1.99磅。啊，今日都有幾個啦，排緊隊買燒味。我哋買好晒餸啦，唔使買嘢啦。咩嚟㗎？陳皮金桔未見過喎，我獨立包裝。哦，脆皮金桔，唔係陳皮金桔，4.99一磅，獨立包裝。哇，幾大條淮山！鐵棍淮山4.99一磅，哇幾靚喎！佢紮咗有3-4支一紮咯。節瓜1.59，呢個時間都有節瓜啊！係咪？好大粒茨菇啊，成隻手咁大，差唔多2.99一磅。今日煲咗個清湯牛腩，跟住呢個呢就係花生眉豆雞腳。哇！嗶哩吧啦，嗶哩吧啦啊！清湯腩啊！啊，就咁呢個嘅白蘿蔔同埋靚牛腩，幾好，雞湯底落咗少少，好食嘢。花生眉豆雞腳湯未落雞腳，落咗西施骨、花生眉豆、陳皮、冬菇，煲咗個湯先，一陣先落雞腳。有人送咗啲雞腳俾我哋，啊，所以因為為咗啲雞腳，所以我哋就要煲呢個花生眉豆雞腳湯。我哋串錯咗個名啊！唔好意思。啊！呢一棟啲花又幾靚。
今日情人節。老婆有花2蚊就有扎花，係咪？呢間啊，花茶道好靚。呢邊有啲細盤劍蘭，啊！呢啲咁樣一 set 真係幾靚。好。啊，黃色嘅。阿人，你幫襯飛個髮啦，過年啦，飛個靚髮啊嘛。我戴頂帽就得噶啦。哇，幾多啲揮春啊、福字啊咁，但係今年唔係貓年啊，今年係老虎啊，我想講馬仔年，幾靚。啊，呢間係買好多啲報紙。半隻鴨啊，鴨冇。咁睇下影下呢度幾靚啲裝飾，嗬。